記住每一諗嘢都講過係錯嘅，正常係好果斷嘅答案㗎嘛。你一諗即係副鏡係跟住咁出啦，冇跟住咁出啦，唔係個個射個外圍啦，冇人射個外圍啊！落嚟幫手，得㗎，都得㗎。好啲嘢。好搞掂啲大家都做到嘅，大家幫大家咁咯。前嗰兩個好天真㗎，可以拎一下。加油啊！咩射波中意？睇下手乜嘢？裏面，係，出面，裏面底，好嘢 ，yeah。再玩，再玩。睇先。好，射翻兩支射。好，射忍一忍。中間嚟得。大個小學生。收窄，唔好咁多抬攬頭。而家呢啲 OK。翻返自己嗰個，咩位？夠快，係啦。接受玩。中間望下，轉身先，逼下先行過去。唔識行過去，嗰邊就係爭你啊！睇嗱，應該有。help 咗先 ，help 咗先 ，help 咗先，收窄。你打嗰個籃底位喎，打試嚟試去 OK 喎。轉身，哎呀，籃底喎！你喺籃底唔使拍波㗎。點解要拍波？你想拍去邊啊？你打一步跳上去搞掂咯。我哋叫呢個
用下時間。出咗嚟啦，裏面好空啊！難抵一啫。仲有嘅。Table, we are calling time. Yeah, we want a time out.出聲啦，有袋。
睇球啊成。收窄，多嘅，翻落嚟一路翻。罰球先迎波，罰球先迎波，阿 Jack 迎波，喺個罰球位迎過去，第一隻手啊，就準備俾你㗎啦，第4球啊，收窄，打開，好波啊！我哋打返個未攞，攞隻波先有決定咧。